Hello， 大家好啊！我係中山石岐妹圈圈，幫你揾靚樓。咁今期咧嚟到嘅呢個位置咧就係旗杆新城板塊。咁我今日介紹個屋苑咧就叫呢個天譽108，即係屬於呢個地鐵口上蓋嘅物業啦。呢邊咧有2房同埋3房嘅一個單位。先響呢個介紹樓之前咧，先大家去了解下呢邊嘅一個地段。咁呢個旗杆新城板塊嘅呢個地段呢度咧可以見到啦嚇。點解叫旗杆新城呢？落面呢個位置落去呢，就叫東區，呢邊呢，就係石岐區啦。所以而家呢個新區呢，就拓展出嚟叫旗杆新城。咁基本上係喺呢個東區同埋石岐嘅呢個交界之處嘅，所以呢個位置真係特別靚特別好啊嚇！而且呢，對面嘅呢個位置呢，就係我哋即將起嘅呢個地鐵站噶啦。而家你可以見到嘅，雖然係呢個香山恒氣嘅呢個集團嘅呢個股份有限公司啦，但係佢個廠咧即將會撤，跟住去到我哋南朗嘅區域嘅，所以呢樣嘢都唔使擔心。咁喺面前嘅呢一座咧可以見到嘅呢個咧就係呢個農商行大廈，即係石岐嘅一個支行，佢嘅總部咧亦設喺呢度噶，同埋隔離仲有我哋呢個石岐嘅體育館喺呢度嚇，所以呢個地段咧未來真係無限可能嘅嚇，而且咧對面你可以見到嘅樓宇入面咧仲會有呢個第4代嘅新型產品喎，講緊嘅就係呢個好 hit 嘅香山眾啦、陰陽御神啦，仲有呢個江山和明嘅嚇，呢幾個大品牌啊，都會喺呢個板塊上面嘅。所以咧，你話呢個地段靚唔靚呢？無論係投資同埋自住咧，都係非常可觀嘅。咁我個人嚟講，我係作為石岐人嚟講咧，我非常推介呢個位置嘅，因為咧我嘅親戚咧唔係住東區，我哋就係住石岐嘅，所以呢個板塊嚟講，我哋係相當嘅熟悉，同埋知道呢啲嘅嘢真係非常成熟噶啦。雖然而家呢個係一個新區，但係真係到時咧呢一條地鐵咧一開通之後咧，你可以去到呢個金鷹半山花園啦呢個位置嘅，即係呢個金鷹廣場嗰邊咧有個興中站，以及咧咁咧總站嚟講就可以去到廣州嘅珠江新城噶啦，都係呢個天河啦非常著名嘅 CBD 呢啲嘅地方啦吃喝玩樂樣樣都有。除咗可以去石岐之外，仲可以去到廣州咁靚嘅地段啦。而且講緊嘅商場咧，我哋可以去到邊度咧？石岐嚟講，我哋可以選擇石岐大順啦、萬象匯啦，呢啲講緊打車嘅話咧，即係坐車嘅呢個路程嚟講，都係10到15分鐘就可以到達噶啦。咁如果東區嚟講，我哋可以選擇嘅商場咧，就係利和啦，同埋呢個Coco City 啦，以及仲有呢個富日城嘅，呢啲都係講緊嘅係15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達噶啦。咁而家我哋入去我哋屋苑睇下先。門前嘅呢個嘅綠化啦都係做到好靚，以及呢個大廳咧入嚟啦整個感覺咧係比較時尚嘅。咁而家係呢個目前嚟講係啱啱收樓，所以咧安保設施咧而家都係做得係好好噶啦。咁呢度咧可以見到面前嘅呢個位置啦，就有呢個旗杆天譽呢幾個字啦。咁呢邊嘅特色屋苑咧，我哋而家講緊嘅有幾個戶型嘅，有47方啦、62方以及仲係73方。咁呢啲戶型咧都係 loft 式嘅2層設計，以及仲可以做3房嘅戶型嘅。咁同埋個交標裏面咧，仲有呢個落地大玻璃景觀視覺咧都係非常好嘅嚇。面前嘅呢個位置可以見到啦，仲有呢個嘅泳池啦以及對面你可以見到呢2座啦，係108天戀大平層呢啲係講緊咧最少都去到400萬一間嘅。咁係中山嘅呢啲比較高質素人群啦，以及呢啲係有經濟實力嘅呢啲嘅做公司啦同埋企業嘅老細咧都會住喺呢度噶真係好好噶。咁而家我哋講緊嘅我哋加推嘅戶型咧有9樓啦、24樓啦、25樓以及31樓嘅。咁9樓以下嘅戶型咧全部就賣晒噶啦，所以咧而家咧要捉緊機會、捉緊時機，快啲過嚟睇樓啦。咁面前嘅咧呢度咧有2棟啦同埋3棟嘅呢個公寓啦。咁而家我哋而家上去睇樓。Hello， 上到嚟咧呢邊咧係5梯21伙嘅，咁可以見到啦，面前就有2部 lift 喺呢度嘅，咁另外3部咧喺另外一個入口嗰邊。咁主要睇下先，我哋呢個電梯咧係呢個國際大品牌奧迪斯嘅呢個品牌啦係好靚嘅。咁相信好多朋友行呢啲香港嘅大型商場都會見到噶啦，一樣嘅品質。同埋咧可以見到我哋呢個電梯出嚟嘅呢個位置瓷磚上頂，非常靚仔，甚至係呢個天花咧，佢嘅設計咧都係圓弧形嘅喎，係真係好靚嘅嚇。咁而家我哋嚟睇翻
今日咧我哋介紹嘅呢個戶型咧係47方嘅，可以睇下。咁建築面積咧喺香港嚟講就係504.6尺㗎嚇。入嚟睇下先，一入到嚟呢個位置咧，我哋呢個交標咧就係呢個門啦，好靚嘅、好厚實嘅呢個嘅門，同埋我哋嘅電子鎖啦。最大嘅亮點咧就係呢個中空客廳嚇，你真係估唔到嘅，47方可以做到呢個複式 loft 式嘅2層，而且仲俾埋個中空俾你喎，所以咧你唔會感覺到壓抑啦嚇。甚至咧，佢呢個交標咧，仲有埋呢個好大嘅呢個嘅窗咧，俾你望出去嘅呢個視覺景觀效果咧係非常好嘅。咁望到嘅直接就係我哋呢個泳池同埋小區嘅綠化，對面咧就係呢啲講緊嘅係幾百萬一間嘅大平層啦，真係同富人係做朋友嘅做鄰居。咁呢度係廳位啦，同埋呢度就係餐廳嘅位置。雖然佢而家 design 係4人嘅台，但係甚至咧其實你可以買一張大圓台咧就可以即係接得起身，跟住可以開放出嚟嘅話咧，係真係6到8人坐都冇問題嘅。咁呢邊咧就係佢呢個開放式嘅廚房。廚房呢度咧呢啲雖然都唔係交標，但你可以按照翻佢呢個設計啦。呢啲一櫃啦可以set 喺呢個牆上。咁呢邊咧就係用呢個電子爐嘅。咁而家咧仲會有埋呢啲高科技電火嘅，所以咧炒菜咧都會夠晒鑊氣啦。咁1樓呢邊咧可以見到啦，呢個位置咧佢都可以設計做一個雙門嘅冰箱。咁你而且真係覺得咧完全係夠用嘅。咁呢邊咧佢甚至都係預留咗一個，其實算係一個小雙門冰箱嘅位置啦。當然你話如果呢度你唔想做呢個冰箱位嘅話，可以設計做翻呢個嘅櫃咁樣嘅裝飾櫃同埋一啲嘅儲物櫃喺嗰度嘅喎。咁1樓呢邊咧嘅洗手間啦，你可以見到啦，做埋乾濕分區嘅同時咧，佢呢個馬桶嘅位置都係好闊落嘅。所以咧呢度嘅品質咧真係非常好，而且咧我哋講緊呢個之前我哋講緊呢個嘅呢個樓宇咧係最大嘅特色係咩咧？就係佢係即係地鐵口上嘅物業啦。咁未來嘅潛質咧係真係無限嘅。咁而家我哋上嚟嘅第一間房啦，可以見到啦呢個位置咧可以而家咧佢係做咗呢個書房咁樣啦。如果你話唔係好多人住嘅同時咧，可以咁設計嘅。但係你話如果仲係想預留一間房出嚟，咁呢度可以擺得落一個1.2米嘅大床啦，係好好嘅。咁呢度咧佢而家做咗呢個咁嘅玻璃啦，可以講話唔係話咁透氣，但係隔離呢個位置咧完全係好通風嘅喎。咁呢邊嘅話你可以參考翻做翻啲細窗都 OK 㗎。對面呢度咁咧就係呢個可以稱之為主人房啦。主人房呢度而家佢係放呢張床有啲細，但係咧可以放得落1.5米嘅雙人大床啦。咁呢邊就做成一個衣櫃嘅位置。咁好多朋友佢最即係比較想知道嘅一個問題就係咧，咁講緊咁靚嘅一個單位啦，咁佢而家嘅賣緊嘅價錢係幾多咧？就去到38萬，咁係無坯嘅。咁如果係揾我哋裝修嘅話，6萬蚊就可以搞掂啦，即係計起身就係40零萬就可以攞低咁靚嘅地鐵口上面嘅物業啦。而且咧呢度咧未來嘅話咧，真係直接坐地鐵直接可以去到珠江新城啊！呢啲咁靚嘅景點啦，甚至係我哋石岐啦，因為呢度係旗江新城板塊啊嘛，出門仲有公園啦，去幾個商場咧都唔遠嘅，所以咁靚嘅地段咧，快啲嚟揾我睇樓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